咁我諗我首先就係講一講點樣入閘先啦，咁都溫故知新啦。咁我哋成大嘅基本喺聯招入學要求咧就係332A33，咁即係中英文科會達到3級，數學到2級或以上。咁喺公民與社會發展科目的話去到 attained 啦，即係達標啦。咁最少有2科嘅elective 咧係3級或以上，呢個最低嘅即係大學嘅叫門檻啦。咁但係可能同學要留意啦，除咗呢個基本成大入學要求的話咧，部分嘅課程咧都有附加嘅入學要求嘅。例如個別嘅課程可能對於某一啲科目係嘅成績要求會高少少嘅。例如我哋都有課程要求英文去到5級嘅，咁亦有啲課程要求個數學咧去到4級或以上，咁同學要留意翻啦。咁亦有一啲課程咧有特別選修科目嘅要求嘅。舉個例子，我哋獸醫嘅課程一定要同學咧係讀咗係 chemistry 同埋 biology 生物同埋化學嘅，咁呢啲即係特定一定嘅要求，你要睇翻清楚啦。因為喺聯招入邊，如果你根本入唔到閘，咁你又將佢擺 Band A 咧，就嘥咗你嘅 program choice。因為今年嘅 Band A 點排咧，甚至乎 Band B 咧係比過往更加係緊要嘅個位置。咁所以記住啦，入唔到閘嗰啲咧，係一陣間又講到彈性收排，你做唔到啲咧，就唔好嘥咗你嗰個資源啦，因為你係冇機會嘅。尤其是如果將個課程擺喺頭的話咧，就會更加影響你入到大學嘅機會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啦，咁當我哋知道入閘之後啦，下一樣嘢就係我哋即係雖然 HKDSE 唔係唯一一個標準，但係喺我哋排序嗰陣時都係一個好重要嘅指標嚟嘅。咁下一個位置的話，就話俾你聽，我哋點樣去計一計同學，即係點喺 merit list 入邊點將同學變排序嗰陣時係點樣用 DSE 個成績去變成係一個排序嘅方法啦。咁我哋首先咧將同學咧喺 DSE 嘅考到嘅科目，例如我哋喺甲類嘅科目啦，咁將一科如果5星星轉換係8.5分，5星轉為7分，5就轉為5.5分嚇。咁基於呢一樣的話咧，即係你每一個喺 DSE 攞到個成績咧，都會轉為一個分數嘅，轉為一個分數嘅嚇。咁再有另外一個背景嘅即係再俾大家啦嚇。咁我哋成大今年喺聯招入邊有58個課程你可以選擇嘅。咁呢一個每一個課程咧，隨住佢自己學術啦，或者入學考慮咧，都有唔同計分嘅方法。咁成大最主要計4科或者5科嘅嚇。咁我哋有11個課程咧，就係計3科主修科同埋2科 elective 嘅。咁有4個課程咧，就係計最好成績嘅5科。咁有35個課程係計5科，但係當中可能包括某一啲指定嘅科目，例如英文啊、數學啊，如此類推啦嚇。咁亦有2個課程咧係計4科嘅，係4科，最好嘅成績有4科。有6個課程咧係計4科嘅成績嘅，當中包括一啲指定嘅科目，例如英文啊、數學諸如此類嚇。咁有呢2個背景之後咧，咁我就好容易去到一個策略，就係話究竟我計出嚟嘅 JUPAS Admission Score DSE 的話係咩咧？咁頭先第一我哋3個步驟做完㗎啦。第一個步驟頭先講啦，每一個科目將佢變成一個分數8.5、7分、5.5、4、3、2、1嚇。咁再乘一個我哋叫 subject weighting 加權。即係話，因為隨住每個課程嘅學術或者入學考慮，因為佢可能覺得同學如果讀到某一啲科目的話咧，會喺呢個課程會更加成功嘅嚇，或者係必要嘅，咁可能會將嗰個科目嘅成績倍大佢嘅，我哋叫加權啦嚇。咁而喺成大入邊呢個課程嘅倍大佢的話咧，係由1去到2.5不等嘅。咁你喺即係我哋網頁都會見到噶啦。跟住每個課程就會選擇佢自己覺得最適合嘅一啲嘅計分嘅方法啦，可能係4科，可能係5科。咁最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計到一個所謂嘅 admission score 出嚟㗎啦。咁呢個其他因素不變嘅情況之下咧，咁 admission score 越高的話咧，咁你係條隊咧排序咧就應該越前嘅嚇。咁當然啊，有個別課程可能仲有面試啊 interview 啊，又或者會睇你嘅作品啊，例如我哋 School of Creative Media 咁會睇嗰度可能會再有啲嘅調整啦。咁就唔計嗰啲special admission scheme 啦，咪咩 school principal nomination 嗰啲，我唔特別講啦。即係假設其他因素不變情況之下，我哋就會咁樣做嘅嚇。咁樣講就好似好複雜啦。咁但係其實我諗我哋好多時已經優化咗成樣嘢，你比我嘅年代更加係正方便啦。咁你去翻我哋成大招生處嘅網頁，即係 JUPAS 嘅 admission 嗰度嘅網頁的話咧，咁你可以利用我哋嘅 program entrance requirement 同埋 JUPAS score calculator 咧，好輕易地咧攞到晒呢啲課程啦，同埋相關收生一啲嘅資料嘅嚇。咁喺呢度做個例子啦。首先你假設你揀咗你想去嗰個讀嗰個課程嘅即係學院啦，同埋相關嘅課程之後咧，
咁假設我今次就係用JS1005 BBA Management 做個例子嘅嚇。咁當你揀完之後咧，咁你會出咗三個版面嘅，你可以揀就再睇一個課程嘅即係入嘅資料啦。咁我相信有啲同學喺上年12月之前已經睇咗㗎啦。咁去到呢個位咧，你就溫故知新，再睇翻清楚個 Program Entrance Requirement 啦。咁如果你撳2的話咧，咁你要發覺就會出翻晒頭先我講計分一啲好重要嘅考慮點㗎啦。咁呢個課程咧 ，Management 呢個BBA Management 呢個課程咧，你發覺佢有佢要求係咩咧？係333A33，就唔係332A33，即係話同學嘅數學一定要達到3級或以上呢個課程先會考慮你嘅嚇。咁另外佢點樣計分咧？佢計分係最主要用5科，5科入邊的話咧，數學嘅必修科咧就一定係會計嘅。咁而佢嘅 subject rating 咧，每一科都係乘1嘅，即係冇特別加權乘大每一科嘅即係比重啦嚇。咁而去翻同學通常下一個位置睇，咦咁上年呢個課程收嘅分數係乜嘢咧嚇？咁我哋亦都喺個admission website 都將上年2025年呢個課程喺聯招嘅 JUPAS Main Round 有 offer 嘅同學咧，就用呢條 formula 計一次，佢加權咗之後嘅 weighted median score 係22分。3/4位做，即係排到75% 頭嗰個咧，就21.5分。咁呢兩個咧係一個重要嘅指標咧，你係可以去睇一睇，究竟你覺得你入到呢個課程嘅機會率會有幾多？你用上年做一個參考，但係亦都要隨住今年嘅情況唔同咗咧，有啲調整嘅。呢啲數字咧係歷史嚟嘅。但係你收生嘅情況，上年頭先講啦，我哋嘅 JUPAS 上年係43000到啦，42000幾，就有43000。今年係45000幾，咁即係話有啲嘢已經變咗啦，嗰個位置。咁你要喺策略上自己有啲嘅係調整啦嚇。咁而同學想計一計自己你喺呢個課程相關嗰個分數咧，即係嘅DSE 嘅JUPAS score 其實好容易嘅啫，你將你自己考咗個科目咧擺晒落去。咁而家你就係用你預估個成績擺落去試一試嚇，試一試計一個分數出嚟，計一個分數即係話，咁你自然入咗，你知道呢度會出翻頭先我講2025年啲數字，咁你可以做一個參考啦嚇。咁但係呢個 JUPAS Score Calculator 會做2個動作嘅。第一，你入晒你啲科目同埋成績之後咧，佢會 screen 一次你 meet 到呢個課程嘅 Program Entrance Requirement。如果 meet 唔到咧，佢唔會幫你計嘅。咁所以第一下佢唔幫你計咧，就好可能你而家真係 meet 唔到個 entrance requirement 啦。咁你要睇睇你因為咩原因啦。如果你因為冇讀某一啲科咧，呢個就冇得救嘅。但係如果你因為可能有一啲科目嘅成績係只係嚟爭少少爭一級嘅，咁一陣間講到嗰啲彈性收生安排的話咧，咁就可能幫到你㗎啦。咁當你係即係計完之後咧，就可以嘗試比較翻上年嗰個歷史嘅分數，會大概你喺邊一個 position 啦嚇。好。咁頭先講過啦，如果咁啱你計完的話咧，咁你真係有一科係爭一個級別係唔得的話咧，咁喺我哋城大嘅即係嘅彈性收生安排入邊的話咧，都預計咗可能有呢個情況㗎啦嚇。咁呢個安排會係點樣咧？咁呢個安排入邊的話咧，就係話同學除咗公民與社會發展呢科之外咧，咁佢其他同學喺DSE 其中一科嘅成績係低於課程要求嘅一級的話咧。咁而你本身頭計出嚟嗰個你自己嘅 admission score 咧，又係高於上一屆同一個呢一個課程加權咗之後嘅錄取分數嘅中位數 weighted median admission score 的話咧，咁你亦將呢個課程擺喺頭3志願的話咧，咁你經過我哋課程即係我哋嘅學系嘅甄選之後咧，同學係入完一樣係有機會入到呢個課程嘅。咁過往亦都唔少同學都有些微嘅失手，但係做得幾好嘅，都係靠呢一個我哋嘅彈性收生安排咧入到我哋嚟城大嘅。咁所以即係如果去到即係7月中 DSE 放榜嗰時有少少不似預期，但係即係爭一科爭一級的話咧，唔使太過擔心，望一望翻轉頭，咁可能有機會一樣入到得到嘅。咁如果同學嘅分數線達到我哋即係學院院長獎學金標準的話咧，咁你一樣可以攞到獎學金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即係彈性嘅收生安排啦。咁詳細嘅資料你一樣可以去翻我哋招生處JUPAS 嗰個網頁睇翻晒嘅。咁我哋方便大家去參考每一個課程嘅嗰個頭先個分數線的話咧，咁你 click 咗呢一個位置的話咧，咁你一樣睇到嗰啲可以 download 咗個 file 睇晒資料嘅嚇。咁
咁我諗我就通常喺呢個位咧，即係都會略略講一講同學有時睇嗰陣時咧，就可能有啲可能唔係好準確嘅位置，希望呢度 clarify 有少少啦。咁而家你隨時去撳咧，你都 download 到呢個 file 出嚟嘅嚇。咁呢個 file 咧，譬如的話咧，我攞一個學院做一個例子啦，就 College of Liberal Arts and Social Sciences 啊。咁由 JS 1102去到 JS 1108，咁你發覺最後呢個 column 的話咧，講咗個 threshold 出嚟嘅嚇。咁即係話 JS 1102。如果你最後呢個課程計出你嘅分數係超過24分的話咧，彈性收生安排係可以考慮你嘅。咁如此類推，其他課程都係啦嚇。咁但係通常去到呢個位咧，同學好多時或者家長都有一個感覺就係，咦，我望一望你嘅呢個表的話咧 ，JS 1103個要求個呢個係 above 個上年嘅 weighted median score 啦。咁36分就係上年嘅 weighted median score， 36分。另外一個課程 JS 1106係20.5分，咁係咪即係 JS 1103嘅競爭係比呢個 JS 1106係大好多？我揀嗰陣時就唔好揀呢個 number 咁大嘅課程咧，咁呢個係唔啱嘅，係一個可能大家以為係，但實際唔係嘅。當你留意翻呢度睇一睇的話咧 ，JS 1103呢個課程咧，佢計呢個分數的話係計緊5科嘅。3科 core 加2科 elective， 而 JS 1106只係計4科嘅啫。仲有JS 1103佢會將英文啊中文配大2倍，但係1106呢個課程只係配大1.5倍嘅。咁即係話你淨係課程比較之間咧，係一個橙同蘋果比較嘅方法係絕對係唔準嘅。咁你要做就係咩咧？就係用你頭先我哋講啦，你個 program 你嘅成績計出嚟嗰個即係admission score， 再比較下呢個類似我哋嘅 weighted median score， 究竟你高唔高得過佢，同佢相差幾遠，甚至乎4分3位數，即係75% 嗰個位置，你睇一睇佢就係課程入邊自己比較，就千祈唔好跨課程比較。咁你就會知道，究竟我排喺 A1 啦、A2、A3， 我如果排 A1 的話，以呢個成績。其實我機會率幾高，就唔使跨課程比較，因為絕對唔準嘅嚟嘅。咁呢個好多時呢個情況咧，唔單止城大，好多院校都有類似，同我淨係睇個數本身以為嗰個課程好難入 ，which 未必係啱，得唔得？咁你自己去即係我呢個特別去提醒翻啦，因為過往亦都唔少家長或同學有時喺呢個位置有少少嘅誤解啦。好，咁去到真係好具體俾你嘅 tips 啦。咁我諗我用翻嘅重要日子啦，今日係5月16號啦。咁5月27號嘅5點鐘咧，就係第一輪聯招改選嘅 deadline 嚟嘅。咁另外一個呢個點解一個重要位置咧？因為如果你個別課程係有 interview， 而 interview 而喺 DSE 放榜之前的話咧，咁其實你可能有啲課程係話我淨係in band A 嘅，即係 band A 學生我先 in 嘅，咁可能你有機會要做個排序先至有個機會啦嚇。咁去到7月15號咧，就係文憑試放榜啦。咁同學喺指定時間喺7月16至18咧就可以改選你嘅即係一啲嘅排序啦嚇。咁去到8月5號咧，咁就係即係 main round 嘅放榜啦。咁我諗即係用2個重要嘅日子講翻啦。記住5月27 5點鐘之前咧，你只要肯俾100蚊咧，你點樣改都得嘅。因為我唔肯定你喺上年12月嗰陣時。第 application 你嘅排序係咪已經諗晒好多因素啦？定係話嗰陣時填住先？咁你嗰陣時填住先的話咧，咁你原則上而家已經考完 DSE 咧，你睇下你有冇需要咗一個大幅嘅改動嚇？咁呢度咧，你俾100蚊咧係完全點改都得嘅，得唔得嚇？咁去到 DSE 放一榜之後就好唔同啦。咁如果你之前排序已經有個邏輯喺後邊啊，或者你個成績同你預期唔係差得好遠的話咧，咁嗰陣時的話咧 DSE 放一榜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免費咧。就可以有5個課程加減，即係入騰出都得嘅嚇。咁另外就係跟住剩翻低，你只係可以 rearrange 個 order 啦，或者將一啲課程刪咗佢啦，咁就冇得再去做嗰樣嘢。咁所以唔同嘅同學咧，可能因為因應嘅你喺12月嗰陣時嘅排序嘅方法啦，同埋因應你考完試之後究竟同你實際嘅預期爭幾遠的話咧，咁唔同嘅人咧就喺唔同有唔同嘅策略嘅。咁一般個數字話俾我聽咧。喺7月中呢一轉咧，原則上差唔多6-7成嘅同學都會有改序嚇。咁喺呢一段5月底咧，一般改序嘅同學咧大概都係10-20% 上下啫嚇，未必一定好多。因為有啲同學等埋 DSE 放埋榜先一次過改嘅，因為佢12月咧已經排好晒嗰個策略出嚟啦。咁呢個要睇你個人個當時係點樣做，你先至因應翻你嘅情況去處理啦。
好，咁我諗即係而家係即係 DSE 未放榜，5月5月中咁上下啦嚇。咁DSE 放榜DSE 放榜之前，咁我諗好重要，頭先講過啦，你係要將你有興趣嘅課程咧，盡量擺喺前少少，令到你多啲機會去面試啦。咁當然面試，咁一定你要好了解你自己嘅有興趣嘅課程啦，同埋當中你都要知道你嘅 subject weight 嗰個有興趣嘅課程嘅 subject weighting 同埋計分嘅方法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如果你好有興趣嘅課程，但係你計嚟計去，你嘅預估成績無論係正常好啲，都未必入到嘅。咁你擺 Band A 的話咧，其實就算見完你之後咧，其實12月咧即係7月DSE 放榜，8月 Main Round 放榜的話，你都未必好有機會入到去。咁所以呢個你都要預估你自己嘅成績係咪入到。咁所以大概你都有個預估先嘅。咁我諗當然啦，預計就係預計啦嚇。咁所以記住。你要有 Plan A、Plan B 嘅，甚至乎 Plan C。Plan A 就係你如果成績係你預計嘅，咁你應該擺咩課程？如果去到真係 DSE 係7月中放榜時不似預期嘅，咁你應該將一啲課程可能你覺得你競爭冇咁大擺落去，擺翻喺你嘅 Band A 或者 Band B 甚至乎下。咁倒翻轉你嘅成績好過你預計嘅。當初你冇擺落去或者擺後少少，係因為你覺得自己未必入到，但係真係放榜嗰時咁你係低估咗自己嘅能力嘅，咁嗰陣時你咪可以將佢調翻前啦。咁所以記住 Plan A、Plan B、Plan C 係一定要有嘅，因為你記住喺聯招改選嗰時咧，其實你有嘅時間係好短嘅啫，好短，同埋你嘅心情咧係好複雜嘅。咁所以呢啲全部計劃咧，一定要之前做咗先嗰樣嘢嚇。咁當 DSE 真係放咗榜之後，咁點啊？咁就好直接噶啦，因為已經成為結局噶啦，成為結局啦。咁你將你計出嚟嘅 DSE 嘅成績嗰個 admission score 啦，第一時睇一睇你符唔符合個課程嘅要求啦。咁如果符合個課程要求的話咧，計一計自己嘅分數，跟住第三樣嘢的話，如果你發覺唔 meet 個 program entrance requirement，但係其實考得幾好，即係爭一科的話咧，咁睇一睇 flexible admission arrangement 可唔可以幫到你？咁到最後亦都係最重要嗰個位置啦，唔係其中一個位置，你要考慮就係到當時記住 check email，因為有啲課程要求你面試啦。咁而喺DSE 放咗榜至到你改選嗰段時間咧，記住我哋所有參加聯招嘅院校咧，係唔可以當時接觸你，你接觸我哋亦都唔可以俾任何 advice 你。咁所以即係話你如果要問 advice 咧，就好似而家咁，要 DSE 放榜前問我哋啦嚇。放咗榜之後咧，咁你就可能要問翻你屋企人啦、你嘅老師啦同埋朋友嘅嗰樣嘢。咁所以記住啦嚇。咁所以亦都係點解我哋 JUPAS Consultation Day 一般就喺 DSE 放榜前搞咧，都係呢個原因嚟嘅。咁通常點解5月搞咧？5月搞一般原因咧就係因為可能有啲課程根據你5月底改選的話咧，就喺6月或者7月中嗰時邀請你面試，就會睇你而家個排序係點樣啦嗰樣嘢嚇。好，咁我諗你話 recap 都好，或者再提醒一樣都好啦。嗱，記住一定要睇即係你有興趣嘅課程的話，你都要睇清楚你嘅 admission score 咁你有興趣嘅課程嘅 admission score 個方法同埋你嘅 admission score。跟住如果有需要的話，再即係睇一睇個即係彈性收生安排。咁呢一點係最重要啦。咁你一定要喺你有興趣嘅課程入邊，同埋入唔入到咧，做一個好好嘅平衡。咁當然啦，都係記住啦，咁就即係唔使太擔心嘅。總之 stay positive 啦，咁永遠所有嘢都 alternative 嘅。